我覺得係我一個遺憾。要全部都住埋一齊咯，我覺得住埋一齊，同埋一齊相處，一齊食飯，一齊睇戲啊咁咯。我都身體健康啦。Hey hey hey hey, everybody say home sweet home. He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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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ey, everybody say home sweet home. 仍難盡信我是這樣地無窮好玩。我個家庭係我嘅 priority 嚟嘅，其實我一直都係好追求一個健康健全嘅家庭。我缺點勝別人，你竟費盡心神。到歐丁平約我去街嗰陣時候咧，我記得我同 Dodo 講啊，我話：唉，呢個歐丁平啊，叫我睇劇本，又唔係揾我做女主角喎。咁但係 Dodo 好心水清嘅，佢就即刻同我講：我估佢唔係揾你睇劇本咯。我諗佢係追你㗎。